上回講到，喂，我嚟啦，我嚟照顧你㗎。又會咁唔小心行埋煙花嗰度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做過家務助理嘅。哇，你屋企咁亂嘅，使唔使煮埋飯俾你食啊？哦，咁你自己一個人小心啲咯，我走㗎咯喎。咁你自己一個人小心啲啦，我準備返去啦。哇！你瞓覺仲開咁多電器嘅，好危險㗎喎！等我幫你熄咗佢先。拜拜。做乜唔開呼吸機啊？睇下練心肺。好。咩話？個殺手保安好有天分？你好滿意？仲想收佢做入室弟子？哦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做乜講下又瞓着咗？叫咗你平時唔好熬夜㗎啦。